依家係你同你姐夫兩個勾搭嘅喎，我想問你，你哋有冇去發生呢啲關係嘅？我又冇工作，我又冇收入，我出去都唔知點生錢啊！如果佢俾嗰啲相俾係嘛？我問你啊，你有冇同佢發生過關係？冇啊，係咪真嘅？真㗎，只係玩下㗎咋。你嗱咁叫玩啊？咁我連上嚟啦，我連個人上嚟啦。如果你咁樣嘅話，你話只係玩下嘅。係咯，又玩得又開心又有錢。你好啊，黎永雄。你好啊，黎永勇。我都話你啱先，我想講嘅你都講晒啦。實際上呢個女嘅你就根本就唔好理佢得咯，係咪先？反正你又見唔到你嘅面嘅，你屎忽度嗰粒癦嘅話，你老公未必知道添。知㗎，因為佢知道我先驚啊嘛。哎呀，你唔理佢咪得咯，係嘛？啱先小圓都講咗啦，你唔理佢，佢都唔夠膽，佢係嚇你嘅啫，佢邊度會話俾你老公知啊？佢話俾你老公知嘅話，佢唔驚你老公搏死佢啊？因為我老公都知道我嗰粒癦好大粒㗎，咁我又唔知道佢會唔會俾啊嘛，佢威脅我，我咪狂，我咪驚咯。佢係嚇你嘅啫，狂嘅。佢係氹你，佢知道你係比較混群啲。佢話發去佢朋友嗰啲群啊嘛，我都驚啊！唔嗰到時候我老公又喺嗰度，佢咪睇到咯。多謝我都話佢嚇你，佢都唔會發去佢朋友嗰啲群嗰度嘅，佢都唔想俾人知道佢係一個咁猥瑣嘅人嚟㗎。你傻啦，你唔好理佢。佢好多嗰啲變態嗰啲鹹濕群㗎。你老公咁嗰啲鹹濕變態群，佢又唔識得你老公，你老公入唔入嗰啲變態鹹濕群？呢個嘢好難講噶，阿永哥，因為呢個嘢好難講嘅，因為咧一般咧好似啊，一般喺啲嗰啲叫做咩啊，痴漢有冇人聽過？聽過打個一咧。聽過嘅，如果冇聽過嘅，不配做男人啊！今日啊，今日啫係嘛？我真係冇聽過呢個名詞。嗱，你冇聽過係咪？係啊。咁我好無言啦！你活咗50幾年，你竟然冇聽過痴漢，真係未聽過。唔係，佢老公遲早會知㗎，小圓。佢都話嗱，你聽我講啊，Sam 哥，因為咧嗰啲痴漢群嚇，我話俾你知，我曾經入過去呢啲咁樣嘅痴漢群去偷窺過。嗰啲痴漢群咧，佢又好變態嘅個心理。咁樣咧，嗰啲痴漢群啊，咁佢係唔擔保話佢唔會話咁樣去發俾佢嘅。多謝秀梅。我認為佢老公唔會知道佢同佢姐夫呢單嘢，因為點解咧？佢姐夫就算發喺嗰啲群嗰度咧，因為佢老公唔係嗰挺人嚟㗎嘛。你咪蒙住面啦，好難講喎！鬼知佢老公係咪咁嘅人啊？你明白？啱先佢講話佢嘅粒癦好大粒啊，用煙頭辣過，佢老公肯定會摸嘅。嚇摸佢點解有個煙頭嘅？咁啊佢點解釋啊？你自己話你整親就得㗎啦。即係你個粒癦有幾大粒啫？手指頭咁大粒啊！呢個大永勇，你使唔使話俾我知啊？你使唔使問人哋問到打爛沙乜鬼沙煲問到篤啊？你問人哋幾大粒？我意思係話佢老公未必會真係會好。你分明就係圖謀不軌啊！如果咁樣嘅，知道就係個粒癦好大粒，我知道㗎。即係我話你老公未必會成日去留意你個粒癦，你唔使咁驚你個粒癦。人有相似，物有相同，係咪啊？你意思話到上個我個老公真係睇到嘅話，可以打死唔認㗎啦喎！咁梗係打死都唔認啦，阿姐姐，唔通我講俾你知咩？我講俾你知，係啊，嗰粒癦我嚟嘅，嗰個人我嚟嘅，我蒙咗面嘅咋，咁樣啊？咪係咯，你都係人有相似，物有相同啦，係嘛？你講啊！因為我個粒癦佢中間針，佢有一條好長嘅毛嚟㗎。呢個倒數第一咪係邊個嚟㗎？佢會睇到佢撇撇嘛，係咪？但係呢，佢可以即是佢做得嗰樣咧，而家貪錢爛到貪錢，佢冇辦法改到佢自己嘅啦。佢想為本係為唔到嘅，越賭就越心淡。人哋而家上面啲賭局全部係夾埋嚟嘅，
你話咩覺得啊？如果唔係嘅話，好危險嘅嚇。哦，係啊，係咯，係咯。咁咧，嗰啲焗你咧，焗到你咧，下次你仲攞得幾多萬都冇用。你最剝光，就之間俾佢瞓埋都係冇用嘅。自己自教啦，冇用嘅。冇錯啦，呢個你講得啱啦。你係咪實際上人哋就揸住你嗰啲，你個雞腳。但係佢可能你唔好俾人捉住雞腳，俾人睇嘅，唔夠膽你放心啦。係啦。但係佢會，我都係咁認為。佢唔會發俾屋企人睇，但係佢會發俾咧嗰啲陌生嘅群入邊。係可能佢用佢咁，唔會話用佢嘅面嚟出面話佢嘅。但係呢，而家佢可能咁，我俾條橋你咧，佢叫你去，將自己錄咗落嚟，錄咗同佢做個證據。唔好啦啩！如果再係咁樣嘅話，好危險噶喎。佢可以維權翻佢威脅佢去啊嘛。啊，倒數第一咪係邊個啊？如果係咁樣，好危險噶喎。係你講。佢發生咗嗰啲都我都唔知點算好。嗱，我同你講，其實你都好叻嘅，你知道向邊個落手可以攞到錢。到時候如果魚死網破，佢又話俾我老公知。姐姐，你聽我講啦，好唔好？嗱，你聽我講，其實你都係好叻嘅一個人嚟嘅，你知道向邊個落手，你可以攞到錢。你就近嘅。實際上佢姐夫係有錢嘅，我認為佢姐夫唔會同你以死網破。你姐夫邊度會同你去搏得咁盡啫？只不過係嚇下你，氹你過去，你唔嚟。即係佢係氹你過去玩，我問下你唔去，你多我問下佢你依家咧，你除咗嗰粒癦之外，你仲有咩雞腳係俾人哋睇到嗰個身體係你嘅身體嚟嘅？我遮住個塊面，我就係個粒癦，周家生又有，仲有條嗱，我教你一個問題，嗱，我就係教你呢次嘅啫。你自己執生，你以後做翻個好人。而家去醫院脫咗嗰粒癦佢，脫咗佢，養翻好佢。你姐夫嗰邊冇理啦。即係依家我去做開個粒癦，佢係話共我。係啊，你依家即刻去醫院脫咗佢。你因為如果你老公到時問你嘅話，你就直接同佢講，你話太難睇啦，你自己咩嘅就去醫院脫咗佢就算啦。你同佢講，好似運程都唔係好好嘅呢粒癦咁樣，聽人哋講咁啊。而家去脫咗佢。嗱，我話俾你聽，就係教你呢一次。如果你以後你再係壞人，你真係天打雷劈噶啦。你姐夫嗰度唔使理佢嘅，因為咧我話俾你聽，因為佢係你姐夫嚟嘅。如果佢咁樣搞嚟搞去嘅話，咁樣嘅話，你仲係乜嘢？係啊，佢唔佢一會搞搞咗你，佢自己頭家都會散。佢只不過係用呢個咁嘅嘢嚟氹你，或者係嚇下你，氹你過去玩下咧。佢唔會話同你以死網破嘅。佢邊度會同你去到咁盡啫？主要你信唔信佢哋冇打架針啊？嗱，唔信，唔信啊！唔信啊！我聽到你有咩理由咧？揦咗幾個窿落去，你都冇做過嘢，肯定係有乜嘢嘅，肯定有掘地嘅。冇嗰塊田啊，佢點會有咁多田啦？係咪？一個咁變態嘅男人。除非講白咗，除非佢姐夫係性無能，但係佢有心理變態。死啊！封號。真係冇噶，只係玩下摸下啫嘛。嗱，仲有一樣嘢，嗱，姐姐，我同你講啦，你咧由始至終你出去打工啦，因為如果你一得閒，你又係繼續去打呢個咩長城嘅咋，我同你講，你真係做翻個好人，你出去打工，揾得1000得1000，揾得幾百得幾百，唔係嘅話，你咁鬼死無聊，你又去手痕噶啦，話俾你聽啦，你要有自己嘅生存能力先得㗎。啱啱你強調咗一樣嘢。你啱啱強調咗一樣嘢，話如果你唔同你老公喺一齊，你係冇生存能力㗎。咁你依家要慢慢培養你嘅生存能力啦。我覺得人哋講得啱嘅，姐姐，人哋講得啱嘅。你睇下你自己嘅行為，你話冇做係假嘅，你又話有咩你又冇做啊？係咪先啊？拉到手嘅，我俾咗幾皮嘢你，係咪？你冇做冇可能嘅，你信唔信啊？我想問下你哋信唔信啊？肯定冇可能，真係冇可能。冇理由咁大方，俾到咁多錢，邊個咁大方？你制唔制啊？我咁變態，我反啊！我都反到深入少少啦，我就咁反，我真係對唔住我自己嘅喎，係咪先啊？就係咯。我問你，你信唔信啊？呢個一針見血。唉，呢啲嘢費事唔咩啦，因為呢度有人錄屏㗎。即係我又留個疑問俾你哋啊！嗱，姐姐，嗱，依家就係咁樣啦。嗱，教咗你呢一次咧，你就要做好人啦。話俾你聽，本嚟我唔想連上嚟㗎，今日因為呢啲事太難啦。嗱，我同你講，第一，你脫咗粒癦佢，保養翻好嗰啲你嘅屁股，你就同你老公，如果佢發現咗，你就同佢講，因為你上網查過，喺屁股呢粒癦係對運程唔好㗎，所以你要脫咗佢，你就咁講就得㗎啦。咁然之後你要出去做嘢，你要做翻個好人。
如果唔係，你下次再連上嚟，話俾你聽，認住你把聲，你就係一個壞人嚟㗎，冇人救你嘅，話俾你聽。冇啊，我都唔想噶啦。但係如果佢脫咗嘅話，咁佢老公都會記得㗎，咁點算啊？哎呀，佢唔會計較得咁清㗎。你脫咗之後咧，佢就即即係應該佢唔會諗到其他嘢嘅，我覺得啊。點會唔會諗到咧？如果我第日我突然之間睇到呢下嘢咁似我老婆架嘅，點解佢突然之間脫咗嘅？咁我點算咧？咁我話俾你聽，你唯有見一步行一步，冇辦法㗎啦。依家已經到咗呢一步啦。我話俾你知，我可能咧，你哋兩個之間咧有啲一啲好猥瑣嘅記錄嘅，你就話俾佢知。我自己個人認為啊，我就唔出嚟噶啦，因為你太變態啦，我亦都唔想為即係點講危害兩頭家。如果俾我發現喺某啲群入邊啊，小遠，有時啲嘢咧，你喺呢個直播間講得咁清楚，到時佢嘅老公又上嚟，到時再咩嘅就會有人乜嘢命㗎啦。我同你講啦，呢啲係真係唔適合分析得咁透徹㗎。咁你都要講埋俾佢知㗎。如果係有乜嘢問題你要做翻個好嘅，人啦，因為我話俾你聽，你呢個直播間係非常之，因為你呢個係萬人直播間，好多人上去碰瓷㗎。咁你都要講俾佢知㗎。如果唔係嘅話，死緊㗎喎佢。即係話俾佢知，如果係咁樣嘅，我有呢啲記錄嘅。如果你係咁樣嘅話咧，因為佢自己都要明星㗎嘛。啊，呢個上邊呢個妹妹，要㗎，我就係唔想。佢係開廠嘅，咪開製衣廠嘅。我聽你咁講嘅。我姐夫係開製衣廠㗎。咁你就話俾佢知，雖然佢個名爛晒，但係佢唔想正面咁爛嘅。你話我留低晒呢啲記錄嘅。如果你逼我嘅，我就唔要呢頭家；如果你逼我嘅，我就將呢件事全部公諸於世。我自己冇面，你都冇面嘅。我用呢一往後嘅下半生，我跟住你鬥。哦，即係小賢姐姐意思就係話，我要保留翻我啲證據到時候。你咪俾你老公睇到啊！你柒懵懵啊！你收遠啲啊！要收喺邊度啊？我同你講，你將你嗰啲信息即係複製出嚟，下載咗佢，然之後咧保存喺一個檔案上邊。你唔係呢個檔案，你唔好俾你老公發現，或者發喺邊個郵箱度。你老公係冇密碼嘅。咁然之後咧，你就刪晒你同你姐夫之間嘅記錄。或者你換台手機啦，呢台手機咧，你收埋佢，收遠啲啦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總有一日咧會水落石出啊！我而家見你咁樣啊，知死啫，唔係話如果唔係嘅話，我都唔理你啊！好啦，我話俾你聽，因為唔知你老公係咩人，係嘛？一陣搞到話滅門都似啊！真係難聽啲講句係嘛？係啊，你兩個咁抵死係咪先啊？大姑奶啊，你自己錯就錯啦。因為有啲人咧係好講文明嘅，佢又覺得老婆走咗就算嘅。有啲人係諗唔開嘅，好多人都諗唔開嘅。梗係諗唔開啦！你點解啫？我呢頭家係咪先？我聽小賢姐姐個咯，收好嗰啲證據，冇俾我老公知咯。到時候即刻希望我姐夫都唔會發嗰啲嘢出嚟咯。你話俾佢知係啦，你警告下佢，你話你警告下佢，過去啲嘢算數啦。你叫佢為咗保住大家，因為你始終係親戚嚟嘅，你叫佢即係到此為止啦，大家都唔好搞大家啦。你話唔係嘅話，到時搞到嘅話，兩頭家都有問題。你直接同佢講完之後拉黑佢啦。其實你都唔係蠢人嚟㗎，你知道向邊個落手，因為你知道你嗰個咩姐夫係一個鹹濕鬼嚟嘅。係你只係唔知道佢咁變態啫。因為你只有我話俾你聽，因為你。真係嘅，最簡單直接個辦法就係向嗰啲咁嘅死人鹹濕佬落手，即刻有錢攞㗎啦！唉，你都睇下。好啦，我知。嗱，你而且仲有啊，最重要一個問題啊！嗱，呢個姐姐，我同你講，日後你要做一個好人，你快啲去打工，要有生存能力。我聽日就去揾工㗎啦。好難講啊！我都唔知你真係會唔會做好人啊！信佢啦，小丸，信佢啦，係啊，信佢啦。你話微信都要刪咗佢姐夫咩？應唔應該刪啊？刪咗佢啦，你拉黑咗佢啦。總言之，你將你之前嗰啲證據都下載埋佢啦，證明你係有悔改過噶嘛，係咪？咁你又發一段話，編輯一段話俾佢，到此為止啦。你話我有錯，你話我有錯，我事實上又係咁樣嘅錯。佢話依家你再繼續咁落去嘅咧，咁啊大家都有錯，咁啊越錯越深。你同佢講到此為止，咁啊跟住我都係諗住我姐夫係開廠啊嘛，我知道佢有錢，我先揾佢㗎，又唔係話專登去揾佢。你有錢你揾佢，我話俾你聽，你都係你有錢，人哋憑乜嘢俾錢俾你啊？咁咪嚟去咪鹹咗濕之後先有錢咯，姐姐人哋憑乜嘢幫你啊？咁點解你唔問你大姑奶借啊？點解問佢借啊？點解你唔問其他朋友借啊？其實你自己都知道佢對你同謀不軌嘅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佢都唔會落死本咧，行去要求你去買嗰啲見晒肉嗰啲衫仔啦，係咪啊？你諗住釣大魚，點不知咧釣咗一條變態嘅食人魚。
咪諗咁多啊，姐姐快啲啦！好，落嚟啦，落嚟啦。我知啦，我會聽小圓姐姐講噶啦。你快啲去收埋佢啊！啊，好好。收埋佢之後咧，去重新做人啊，洗心革面啊，知唔知啊？好好好，多謝小圓姐姐。